自首有幾多個會自首啊？做莊嘅自首啊，唔好傻啦！劇本咧睇完之後咧，得冇辦法啦，因為要我哋教育。咁啊，又睇下雙橋導航，我哋啊噏啲乜嘢咯？今日係咪會講多少少經濟啊？喂，姐，我哋兩個吹下啲經濟先得，又話點解又係有感而發係嘛？咁我諗緊嘅第一個問題就係、是。究竟咧呢個樓價咧而家啦嚇橫行啊，呢個 L 型啊，其實呢個去呢個階段啊，其實一早係科斯到嘅呢個 L 型呢個樓價咧，啲人就問我哋話：喂，係咪已經到底啦？係咪應該咧又入貨？其實好多人咧都會討論呢個話題。咁有啲咧當然啦就話咧，值得反彈㗎啦。跟住之後咧就會值得佢入市之後咧嚟緊啊，又話要減息啊，減息，好失望啦，唔使諗啊。都減咗嘅，其實琴日都話減咗嘅，不過減得少啫。咁我都唔理啊，都係照做定期。跟住個問題，投資啲乜鬼嘢啦？喂，啲銀債啦，頂你個肺3厘幾，我諗緊3厘幾，3厘85， 3厘85，其實幾抵玩嘅喎？咩抵玩咧？我話揸住你嗰啲銀債，跟住我嚿錢咧就會攞咗你先。嗱，呢個都係純粹係即係傾下閒話家常。我攞100萬，攞咗你嘅，擺入我用住先，跟住我每年最多俾多3萬零蚊俾你。派下息，好啦，我派下息之後咧，再過多3年，諗如你再100萬再抌低啦，跟住我又幫你再俾多2厘咧，下次又減息啊嘛，跌少啲啦，成本低咗啊嘛，跟住又再下一年又再 hold 住你個100，我咧就今年就係當你65歲啦，咁啊跟住之後就 hold 多3年，3年又3年，咁啊去咗10年啦，當大概啊，10年之後咧過咗70、80歲啦，啲錢咧攞唔攞你出嚟都冇乜用噶啦，一係就分俾啲仔女啦嚇，跟住就分享大家攞嚟分身家啦，如果唔係咧，啲錢就長期都俾佢係咁樣，沒收咗，跟住一個唔覺意你攞唔翻，咁啊多謝進貢，咁就唔會，嗱理論上係唔會攞唔翻㗎，我相信我哋嘅政府啊長期嗰啲係俾到錢嘅，嗱不過咧呢次有樣嘢比較上吊詭少少嘅，可以咁講，就係咩咧？今次嘅銀債咧係冇二手市場嘅，講明係你唔可以 trade 到嘅，咁你只能夠做一樣嘢係咩咧？你賣翻俾政府，政府同你收翻，不過按原價收，冇息收。唔係啊，手續費啊扣。嗱，手續費嗰個另外計啦，即係佢而家未人啦，話究竟幾多錢啦手續費？嗱，手續費咧可圈可點嘅。嗱，你純粹係傾下閒偈。手續費咧，我記得有一單嘢，就係 JPEX 事件。當時咧佢話唔緊要㗎，我可以同你收翻嗰隻 coin 㗎嘛，係咪？係。佢 JPEX，不過咁，你嘅手續費99%。經典，我都覺得咧，世界咧，喂，最高至高無上就叫無賴啊嘛，哇勁啊！呢個招係咪？其實呢個遊戲咧，當個世界，我就只能夠發現一樣嘢啫，叫發窮學。人窮啊志短，我唔好理咁多，我咩面我都唔要啦，大佬，最緊要錢係咪？咁我當佢個經濟咧去弱嘅時候，一面對住成個。咁啊食肆啦，食肆就話叫人去，喂俾心機啦，搞下個牌啊，梗係搞個咩寵物牌去做，第一個食都冇得食，跟住整隻狗喺隔離，佢食嗰啲嘢好食過我食嗰啲，跟住之後貴過啲嘢，跟住我諗下自己都心噏，咁啊點樣咧咁？好啦，咁啊當點解會多咗呢樣嘢？諗多樣嘢構思，其實我覺得係無中生有。咁你諗下，而家個問題食肆我自己都搞唔掂啊，仲要搞嗰啲寵物啊！我諗，如果你做呢個生意嘅時候，究竟有幾多個大寵物？等咗大寵物嘅時候，嗰啲客我又覺得隔離有隻狗係阻住晒嘅時候，我又唔嚟嘅咯喎，即係分咗兩類人。係咯，咁你即係切開咗左型人同埋嗱係右型人。似唔似以前酒樓嗰啲吸煙區、非吸煙區？係咯，最後就冇咗，叫做吸煙區啦。咁即係話最後咧嗰個食肆咧就切咗佢，最後個餅咧就全部都係你冇寵物，你唔好入嚟。係啦。咁啊，因為嗰啲人都唔入啦嘛，啲寵物全部霸晒，跟住隻狗又跟住舐緊你隻腳，跟住隻貓咧走埋去跳咗你嗰度，跟住即係嗰隻走咗吠兩吠，你都唔夠膽去食，嗰隻咧就係哮天犬。係啊，喂，成個嗰個經濟邏輯咧真係好笑，我諗緊。係，不過 anyway 啦，不過咁啦，我唔揾啲嘢做咧，大家冇嘢做，炒魷魚咁啊，老細。啱嘅，啱嘅。啊，咁啊，咪大家咪諗下橋咯，咁啊諗橋啦，講翻經濟咁成日都啲人問題問我哋，喂 L 型
而家個樓價 L 又高零點幾，又跌零點幾，高零點幾，跌零點幾，係咪？睇翻個樓盤，最近咧又講緊柴灣有個樓盤太古啊，嗰個咧個盤啊嘛，一劈落去，跟住咧走去，佢話每次都係賣最高唔知第100幾夥，跟住100幾夥，第二輪咧就不賣得嗰幾夥，跟住仲減價喎。仲係差唔多價錢啦，跟住之後咧，你下一輪你唔減價，你唔減兩成，唔減兩成，邊有人再試價？其實個問題個市場就係咁啫嘛。我有現金喺度，哇！我就有啲人係身痕嘅，投資啦咁，投資之後咧就買啲，買咗之後咧呢度輸鬼晒啦，輸鬼晒之後第二班人上場，我剩翻個少少，嗰少少又話我又投資，喂諗你減咗價啦嘛，咁我又攝落去啦，我又諗住入市，跟住呢度咧又再玩，又再跌落去嘅時候又冇埋啦。其實咧啲人咧喺度陰乾緊啲錢。成個鋪啊，陰乾緊，轉個頭咧就話：喂，你樓價成日跌，你樓價都成日跌，跟住之後咧我就撻訂，撻訂啊，撻訂正常啊。喂，咁你咁玩啊撻訂，咁點玩啊樓價？邊個接啫？咁但係撻訂好追差價喎，而家嗱發展商以前就通常都唔會嘅，而家因為個市唔好咧，其實即係佢追得差價，大家都知道就係喂，即係你件貨之後賣唔到呢個價啦，如果唔係你唔會追個差價啦，係咪先？當然啦，個世界就係咁噶啦。車佬老實講，你追差價嗱，我而家追都冇用啦，人哋而家都發晒爛渣啦。我最近睇個新聞啊，笑鬼死你，真係走去，即係其實我啊真係好籠統去睇一次啊，我真係太多資訊啦喺街度。一個女士中女啊，走咗去咧，除晒衫，跟住着成個 under 跳落去馬路嗰度發爛渣。喺馬路發爛渣，跟住咧就你發爛渣又點啫？最後就算你唔着晒裸跑啊，都冇人救你噶啦。之後做咩？你話俾人聽我銀行呢個追 call loan 啊，人哋 call loan 冇罪嘅喎。佢做生意，咁你賺咗錢，咁銀行唔通問你，喂大家分啦咁啊？咪係咯，乜啫？啱。呢個世界就係你究竟明唔明知你入市啫嘛，係咪？第二點就係跟住有一個商會，又唔好講咩，呢個商會話咩叫政府攞2000億出嚟，200億，200億救呢個樓市，救樓市。又係同嗰個的士牌一樣，好好笑啊！但係咩喎？的士牌同佢有啲唔同喎。嗱，佢呢個商會咧就講就200億入邊咧，1/4就係政府，1/4咧就係籠統啲講，佢有個好特別嘅名嘅，但係籠統啲講啦，商家啦。咁其實我覺得嗰1/4都係地產商噶啦。咁剩翻嗰一半，即係嗰100億係點咧？公開集資，即係又係問我哋攞錢啊！都係幾得意啊！咁但係個問題，喂，我有錢。我話救我自己層樓啦，我點解救你層樓啫？講真，咁我又諗下呢個問題，究竟而家我哋咧去到呢個階段，即係我自己能夠講一句説話，真係大家都發緊窮喎，自己發緊窮喎，癲咗啦！我都覺得，喂，我哋冇去俾我幫下手揾錢，嗰度又幫下手拗錢，咁點咧？咁點樣救經濟咧？我諗緊，我諗講翻少少頭先個樓嗰度啦。琴日講咗個減息啦，美國減1/4啦。咁但係之前禮拜一嘅時候咧，已經睇到就話好多個地產商都話：喂，我啲貨尾我盡推，我唔會話再分批啦，盡推有幾多剩嘅我推晒出嚟。呢個禮拜尾會出。咁其實大家就諗就哦，我預咗你減息，當然啦，之前係諗住半厘，而家得1/4，咁可能個力度差咗少少嘅。不過個問題就話，個市真係到底嘅，啲地產商點解會話盡推咧？呢個即係已經好明顯地冇理由佢蠢過我㗎，蠢過我哋啲散仔㗎，係咪先？咁佢都覺得喂，趁有人衝入嚟，我俾晒你啦，有幾多俾幾多你啊！咁即係其實後邊都唔靚啦個市。要靠北水救香港嘅市咧，唔好發夢。跟住之後，唯一辦法咧，我覺得咧，香港有一樣嘢可以做得到嘅，我覺得真係要救市，封關咯，封繳晒佢，所有嘅錢唔俾出，一定喺香港燒。邊個夠膽 send 啲錢出去，或者出去使錢去旅遊嘅咧？拉佢。拉又唔得嘅，最多咩啫？限住人使幾多啫？呢個真係攞嚟講下笑啫，我覺得即係唔係啊？呢個問題真係冇辦法噶嘛。你諗下啲錢係 smart 噶嘛，咁去到嗰邊使錢又覺得又抵又平又靚又正。我去大陸使錢，佢都同你鬥搶下生意，咁咪又走去又平啦，食嘢又平啊嘛，咁啊過去玩又正，好多人都係咁啊。跟住之後講啊，跟住同佢哋啲人咧傾下偈，啲後生嘅時候，跟住問佢點解咁啊？啲錢攞嚟使㗎，跟住話結咗婚啦，唔結婚啦，同居就算啦，生仔又唔好生啦，邊度有錢養啊？完全咧，跟住負面情緒係多過乜
咁你事實上個經濟係真係差嘅，因為你都講啦，銀行開始 call loan 啦，有啲業主嗰啲都俾人 call loan 啦，又甚至乎啲炒家以前同銀行咁冇關係嘅都俾人 call loan 啦。咁呢啲嚟講，其實你都不利個消費個咩個情緒喎。啲真係要精明，好似阿成哥咁，一定要夠精明使錢啊！咁啊咧 ，anyway 咧，翻到去咧，我就諗緊成個當然啦，樓價嘅睇法就係、我又睇唔到咩跡象咧，有啲乜嘢可以托到個市。咁多貨只有劈出嚟，咁啊嗰啲商業嘅樓宇啦，咁啊跌得好傷。仲有個好處咧，就係你睇唔到啊嘛，幾多空置單位，其實你哋大家可能未必知啊。空置單位咧，其實嗰啲比率咧，未必係真實嘅喎。咁有啲咧直頭，我見到啲飲食業咧就好耐都冇交租，跟住有啲咧就租咗啲寫字樓咧，搞得好大嘅連鎖店，跟住話俾你聽4個月先交一次租，交一個月租其實係。咁呢啲咁嘅大家睇唔到，面對住呢啲問題咧，其實一路咁樣去爆咧，咁你話嗰個經濟咧有幾好咧？好啦，咁啊講翻佢喎，人哋又問我就係，喂，點解嗰個恆指啊？突破咗咯喎，咁啊又至高位咯喎，匯豐都過100咯喎，咁啊點啊咁樣？咁我成日都話，恒生就咁大鑊，咁佢又揸住佢大股東啦，咁你估有冇影響啊？匯豐一定有影響㗎，係咪先？不過問題未 reflect 到啫。好啦，跟住之後啦，我就喺度諗㗎，咁你恆指就彈咗上去啦。咁啊最近咧，我又睇到一隻股咧，我真係，唉，不言為之。嗰隻股票咧係邊隻啊？2617啊嘛，都好公開啦，2617啱啱啊。半新股上市啊嘛，嗰隻嘢經典啊！屌，你睇翻個 curve 3個月玩得好過山車。喂，你玩到咧已經係呼之欲出到咁樣 ，OK？ 係人都知道有幾多件喺入邊，即係俾個大佬入邊。跟住之後呢件嘢冇高弄低弄到咁癲，去到咁嘅階段。喂，如果我喺19年啊，18年之前咧，我記得最印象深刻嘅咪50啊，咩啦？股壇長毛David Webb 揾到出嚟啊嘛，揾出嚟噶嘛，佢 list 出嚟噶嘛。嗰啲又話俾佢聽，哇！有人哋冇高弄低啊，又話啲咩嗰啲唔知咩大陸嗰度幫手散貨團啊，啲乜鬼嘢搞呢個嗰啲咁嘅唱高散貨啊嘛。其實咧喺以前咧。好多年前咧，就好多時呢啲灰色地帶嘅嘢咧，就好經常發生嘅，係一個好普遍嘅嘢嚟嘅。但係就當然咧，就係隻幣嘅，大家都知可能。咁你亦都去到階段咧，去到最後段啦，近嗰個即係喺呢個19年之前嘅時候咧，咁啊開始係捉翻晒出嚟啊，跟住有啲咧散晒啦，咪50啦，又唔俾咁做啦，跟住之後有啲拉咗啦嚇。好似呢啲咁，我諗住香港咧唔會再有發生噶嘛。我仲記得睇咗劉德華嗰套咩金錢咩啊？邊最近嗰套？獵金遊戲。獵金係咧，今日就睇完之後，屌離晒地嘅，離晒地。算啦嗰套。我仲諗住咧，自首有幾多個會自首啊？做莊嘅自首啊，真係唔好傻啦！劇本咧睇完之後咧，我得冇辦法啦，因為要我哋教育，翻去國內教育。咁我睇完之後咧，當然啦，喂呢壇嘢，呢隻股係咩啊？呢隻2667，2667叫咩名？藥咩安康啊？咁啊由幾多錢去到幾多錢啊？13個幾去到600幾？13個幾個月佢都有嘅事啊？6月開始炒到8月尾啊！8月尾係600幾啊嘛，8月尾個頭跟住600幾，佢跌翻落嚟，而家200都守唔到咁樣好似。簡直係專業啊！點解專業咧？上市嗰一下，你諗下，佢諗下又要咩噶嘛？高保噶嘛，係啊 ，OK，咁啊集資噶嘛，9成啊嘛，跟住1成咧就係咩啊嘛，公開發售啊嘛，計嗰條數計到準到阿媽都唔認得，唔使回本，係啱好 ，Green Shoe 都控制埋，係啊，好堅，真係 professional 咯喎，呢個成班呢個專業高手，咁你諗下能夠可以17個幾，16個幾，16個幾，懟到上幾多話？600幾，幾多倍啊？40幾50，嗰個山啊！唔係 ，sorry， 13個幾好似，13個幾，13個幾。佢個山峰去到山腰，喂，勤力啲啊，大佬，玩少少啊，玩耐啲咧，玩1年都冇。你咁短時間咁呼之欲出，喂頂！問題喺邊度啦？因為佢唔係港資股，應該咁講嘅。以前可能就係話，因為太多公司嚟上市，咁香港嘅易炒啊嘛。
咁但係而家嗱，我純粹個人想法，因為冇乜人過嚟上市，咁喂大佬死一隻冇一隻嘅喎，大佬唔好搞住啦，係都。喂，如果你比以前開晒快龍啦，以前多嚟上市啊嘛，以前個禮拜都話幾隻新股，呢咁樣唔開快龍，我真係唔明。官方術語通常都會講，我哋有密切留意緊、監察緊，有咩進一步消息會對外公佈，即係通常都係嗰啲啦，我諗。唉，有時咧冇辦法啦，我哋咁肥食皮，要啊真係都係諗緊點樣自力更生。我係諗緊咧，如果呢啲以前年代啊，真係喂都唔係嘅，一係就大家公平啲，一齊可以玩，又唔係喎，個別性有資格玩。點解你得我唔得？我都唔夠你玩，係咪先？咁啊，我睇完之後咧都好經典啊！哇，呢個遊戲嚟嘅，好好玩嘅。啊，凡事咩都好啦，我覺得咧，即係一個經濟咧，我就唔會覺得咁樣會睇好過嗰個恆指經濟。咁你呢啲咁嘅個別例子，我諗嚟緊咧，只有係我真係國企股啊，或者國家嗰啲派出嚟玩先有得玩咯。我哋嗰啲真係得個睇住，所以我哋唔好盡量真係密尖。真係唔好掂，唔好以為好搭順風車，唔知邊日嗰個 music chair 咧劈得好石，忽然間停機就玩嘢啦。不過 anyway 翻返轉頭咧，我哋講啊，究竟而家呢個近排個反應經濟，我就會諗翻轉頭，就係究竟咧就係標嗰個世界咧就係。即係都講下究竟而家個標，究竟個二手市場點？哇！我睇完之後咧，真係嗰啲代理商啊或者咩咧，將嗰啲標咧手上我都存貨，劈得就劈啦，有啲等錢使啦，有啲真係賣唔到啊嘛。咁你賣得好慢啊，賣得慢賺錢又唔想賺。除咗勞力士可以比較好散啲之外咧，咁我最近一個例子睇勞力士又好得意嘅，咁到 AD 度，咁我就明明睇標啦，咁啊攞標之後咧，跟住話隔離咧真係有個外國嗰啲外籍人士，咁外籍人士咧就係旅遊嚟嘅。係咁旅遊，咁啊架仔啦，好似係，咁啊真係睇，我睇中咗我都話買唔買啊？排下隊咯，排隊。買佢要兩隻嘅嗰次，佢要兩隻標，就話有一隻俾到佢，啲 common 嘢俾到佢，另外一隻俾唔到。咁跟住佢話唔係喎，我想要兩隻要晒喎，跟住唔得，你排啦。因為我聽到嗰段嘅 script 係咁咯。其實好簡單嘅，你自己諗下，我自己 feel 一樣嘢嘅啫，就係。我係 AD，我諗嚟諗去，我間唔中嗰啲貨唔係咁好甩嗰啲嘅咧，即係唔係咁受歡迎嗰啲啦 ，hot item 啊，跟住咪賣俾你咯。咁但係如果我啲 hot item 其實地桶拿添啦，唔使諗啦，我買俾你遊客嚟嘅嘛，你下個禮拜唔會再揾我攞標噶嘛，下個月唔會有機會攞標噶，咁我做咩事要同你咁 close 關係咧？我諗緊，啱㗎，係啊。咁咪俾啲，不如自己有啦，起碼我知道你實會同我買，起碼有下一隻啊嘛，係咪？咁我同你做 friend 好過，呢個係現實㗎喎。咁我分析過喎，不過我喺外國咧去旅遊歐洲，咁你有咩標我有喺度咧，我就買得俾你。不過問題就係當然唔係好多貨。第二咧就你唔係成日喺度夾住嗰啲貨咧，到咗咧可以大家手快有手慢冇噶嘛。我試過啊，有貨啊，係有一紮貨，不過啲貨全部有過晒，咁所以咧就唔會就算啦。咁但係真係買得到嘅。但係香港咧就好現實嘅市場咧，就係覺得咧就係。始終咧，我會 keep 住啲大家 friend 啲嘅客咯。我預咗你會再同我買做生意啊嘛。咁我唔使揾我100隻標揾100個客啊嘛。如果我100隻標，咁我揾10個客，長期都冇跟。喂，我湊10個客，好湊過100個啦，係咪先？啱啱。咁啊做生意都係咁，大家都會理解一個現實嘅問題。喺商業嘅世界咧。真係有時唔怪得啲代理商，有時有啲朋友仔會投訴，得個排隊啊，又攞唔到啊咁。其實我即係經歷咗一段時間之後，即係理解對方個心路歷程咧，都要理解對方嘅苦處，係咪先？好合理啊，係咪先？啱嘅，其實大家在商言商啊嘛。咪同埋因為你外國點樣肯賣俾遊客咧？最關鍵嘅位就係佢真係多遊客啊！即係嗱，好簡單。好多遊客去到歐洲，佢梗係第一時間，喂，睇下有冇標賣。即係其實佢多咗好多生嘅客入去買嘢，但係香港冇嘅嚟去，基本上都係香港，都係香港人。不過無論啲朋友嗰啲又講話傾開偈，表友就話聽我唔中意勞力士啊。咁其實我自己初我都麻麻地中意勞力士嘅，但係問題一個公平啲講句，勞力士第一佢開嘅價唔過分，所以你先有炒價。第二佢真係貨真價實，好襟玩，啲錶咧又好少維修嘅，你30年咧都買下有幾次你搞掂晒。
我有啲錶攞去咁啊，或者咪德國錶攞去整1年半載，翻到嚟未必得唔得？跟住但係唔得就唔得㗎，有鑊有鑊，咁你有壞有壞，咁咩計啫？咁你都要整㗎啦，唔係唔整啊？係咪？呢個都係事實嚟㗎。好啦，跟住你自己諗翻轉頭，一個襟穩嘅錶，好似 PP 咁，真係好少整㗎，佢真係好穩定啊。咁呢啲你咪就係不得不讚咯。咁有時你要去都要睇下隻錶個價值嘅，有啲錶真係 indie 咁樣，你買到100 Q 幾萬，但係我唔知啊，將來有冇機會維修到嘅喎？你求其揾個師傅頂一頂，咁啊整壞咗之後，咪對唔住你冇零件整，咁啊搞掂咗啦，又玩完，唔通你攞去搏啊？又好難搏。係啊，所以有時啲嘢冇得講。好啦，翻轉頭講翻啦，錶呢世界咧，最近呢個 secondary market 咧都幾好。咁我就當然啦，最近咧我就其實心癢癢咧，我過去嗰1年咧心癢癢咧就想揾一隻運石錶。咁運石錶咧，我就成日個都係講緊地通拿噶嘛，地通拿之後咧話運石咧又炒價好啦，又升。咁我諗嚟講係好靚啊！原來我睇翻一啲其他牌子喎，細牌子啊 ，Indy 啊 ，V 仔啦嗰隻嘢咧就運石我都睇過嚟 ，V 仔啦 ，Breitling 啦，你 Omega 啦，Omega 啦，百雀都有，係其實隻牌子都會出啲運石嘅，但係運石咧。我研究過啦，所以嗰啲大牌子佢揀嘅運石面同埋咧一啲嘅細嘅牌子嗰啲運石面咧，即係天同地。當然啦，價錢亦都係天同地，嗰個 quality 天同地。我睇翻轉頭一隻個錶裏邊咧，個運石面就話開口埋口就話幾百年落咗嚟，跟住之後咧就攞去。我又唔係好明啦，我又唔好信喎，真係呢個古仔啦，呢個其實好多都係古仔嚟㗎。下次就講下啦，即係嗰隻咧，有隻次次都係賣隻金錶咧，就話攞隻錶攞去度，唔係攞去稱一稱咧，佢話明明係3兩重，跟住話聽點樣買3兩金？喂，大佬，我攞隻3兩重嘅錶金錶啊，同你換隻3兩真金。嗱，你換唔換俾我先？你當係咁買啊嘛，俾個折佢啊，係啊，兩半啦，俾個9折你啊，好冇？即係你咁個膽試乜？你唔會夠膽同我換㗎，因為點解咧？有大個你攞隻殼溝咗75% 係金，跟住之後你溶埋之後剩翻7除8夠幾多啫？機芯嗰時候唔使重量㗎，輕錶錶㗎，紙嚟㗎，係咪先？有啲錶咧就好絕嘅，就擺隻金屬片落去就當重咗隻錶，咁喂有質感，有質感靚嘅。咁啊唔好講邊隻 brand 啦，得我知啫咁。咁但係就老實講嘅呢啲嘢咧，就係好多即係我消費啫，但係你都要消費得精明，消費得精明。講個笑話。好啦，咁就講翻運石啊，我就講翻啲運石錶。咁我最近咧就因為睇咗好多運石錶，我有一個問題嘅準則。運石咧就講到咧，即係佢真係個錶面好靚。我手上一隻。就攞咗翻嚟啦！我一見到呢隻運石咧，我就唔好理咁多3721，就攞翻嚟。當我一隻咧運石面嘅時候咧，我就真係咧，佢喺陽光之下射咧，佢係好過癮嘅。佢就真係閃閃亮、閃立立嘅。咁但係地通拿咧有個問題喎，佢係3個圈噶嘛。啊！我呢度又冇咗忽，嗰度冇咗忽。咁你其實你欣賞佢嗰個反射咧，我又唔知點解少咗好多咯。有價值嘅喎，即係咁純粹就地通拿咯。咁啊係咪？係嘛？咁跟住之後咧，我就睇翻下 Omega 有啦，其他錶都有啦。咁有啲係啲石咧好靚 ，Rolex 就你揀運石，我都有睇過。V 仔嗰隻運石咧，哇，簡直咧就好似咧彩繪咁樣遊下遊下，跟住畫翻啲銀色落去，唔夠閃咯佢嗰把係咪真石我都唔知嚇，可能自己琢磨出嚟。有啲細嘅牌子啦，啲東南亞啦嚇，唔講邊個國家啦，東南亞嘅細牌子啦，或者啲國內嘅牌子啦，其實佢都講明。呢個係人造運石，咁咪即係話人造鑽石，原理一樣啦，一樣道理啦。咁呢個咧就真係咧，如果買一隻即係當然啦，廉價嘅運石嘅真係運石嘅錶咧，就係真係值得去儲一隻。咁我就當然睇過個過程裏邊咧，就發現咗隻，咁呢隻啦，又係意外地能夠可以入到呢隻咁。當然呢隻錶咧，我又覺得佢唔貴喎，俾我又可以叫執一隻。因為運石裏邊咧，成塊嘢乾乾淨淨，乜都冇，咁我覺得先至真係睇正佢隻石面嘅花紋，仲係獨一無二噶嘛。係啊，咁啊睇個折射程度之下咧，如果當然有射燈啦，咁啊呢個射燈唔夠靚，如果射燈靚咧就睇到反射，真係喺陽光之下咧就幾值得欣賞。咁我運石嚟講 keep 一隻咧又幾過癮嘅喎，呢隻錶係咩錶？Sugar Drops
咁嗱，因為啲唔知法文定瑞士文啦，咁讀得一定唔係好正㗎啦。唔係 Giglio dos， 佢係法國人講嘅 Giglio dos， 佢哋係咁樣嘅。不過 anyway 唔緊要啦，我哋大家知係咩牌子啫。咁呢個嘢咧就出咗一隻有葫蘆版嘅，同埋有大 size 版。咁我呢隻細 size，咁亦都係最乾淨嗰隻，乜都冇。係啊，乜都冇。咁冇葫蘆咧就冇佢嘅 iconic 啦，唔係佢代表咯。佢個 iconic 應該係啲花花草草啊、雕龍畫鳳嗰啲喎，機械喐嗰啲係啦，喐嗰啲。咁呢隻 brand 嘅錶，咁當然啦，喺我真係比較你聽隕石錶裏邊咧嘅，如果揀一隻隕石嘅面咧，我覺得越多睇到隕石嘅反射面咧，係越乾淨嘅，就越覺得係越有意義咯。你買咗一塊嘅石啫嘛，你唔好嘥咗塊石啊嘛。係咯，你又要挑龍挑鳳挑花冚晒去，又好似冇意義。唔係咁，但係呢個牌子佢最 iconic 嘅就係雕龍雕花嗰啲嘅錶咯。唔係，咁佢當然有一隻佢又出咗葫蘆版嘅，葫蘆版都有嘅。咁就冇啦。咁啊，呢個係緣分嚟嘅，買錶係緣嚟㗎，真係冇緣咧就我曾經有一隻錶萬年曆啊，冇緣啊，我就係3日未翻香港，跟住話隻錶俾咗第二個啦，咁係咁。咁我有一隻錶咧，人哋話轉頭嚟攞㗎啦，不過又走埋去之後，佢話俾咗你先啦，咁又我攞咗啦。因為嗰個人唔嚟，未見佢，俾你先啦。佢話遲啲到又叫，咁呢個世界好得意嘅喎，咁緣分咯。好啦，去到呢個階段就講翻呢隻，咁呢隻錶本身啦打磨啦，佢又有翻功夫俾翻你嘅，咁而且呢隻錶我又覺得，咦大佬。又係 rose gold，價錢又唔貴，抵買啦！我又覺得仲要隕石面，有隕石面，但係呢隻隕石真係靚嘅隕石啊嘛，唔係嗰啲油彩畫出嚟嘅隕石啊嘛，係咪？夠閃嘅，係啊，所以有時咧買啲嘢真係要有一個價值嘅錶咧，我都玩得精明少少啫，係嘛？係啦，咁嗱，但係呢個牌子有樣嘢好得意嘅，佢係1738年成立嘅，係，但係個 founder 咧係1721年出世嘅喎，係咩咁貴嘅？17歲嘅啫喎，佢呢個牌子佢好新喎，成立就佢17歲嘅時候就創立咗呢個品牌，咁所以其實嗰個 founder 其實都係一個天才嚟嘅，可以咁講，因為正常嚟講，如果你10零歲僆仔喺以前個年代，即係17、18世紀嘅時候，其實你10幾歲嗰時都仲有啲學徒制嗰啲，你可以出到嚟，有人認可你，你出到個牌子，其實佢真係算天才製錶師嚟嘅，喺當年嚟講。呢個技術性嘅嘢咧，就可能好易睇。咁我呢隻錶有幾個 mm 啊？呢個39 mm 個 size，我諗啊好過我睇另外一隻42，因為佢有大隻嘅42好似係，我覺得大41係嘛？41大隻啲嘅，咁我細隻少少。咁第二呢個機芯咩機芯？佢所謂嘅自家機芯JD1150P， 咁其實咧個機芯係 base on 嗰個 Factory 機嗰個1150機芯嘅，咁 Factory 機又唔可以話改嘅，因為佢之前佢買咗啊嘛。哦，咁就當自己啦。好啦，當自己啦，咁但係就 update 咗少少。咁好啦，但係個問題就係 Factory 機嘅機芯咧，又同你好有緣嘅喎，其實係嘛？因為 Factory 機咧喺之前咧，佢係買咗 Bond Point 嘅喎。係咩？佢買 Bond Point 之後，買咗之後，大概10年左右咧，佢係連埋 Bond Point，連埋呢個機芯，即係 Factory 機呢個機芯廠咧，就賣咗俾 Swatch 啦。哦，所以其實同你幾有緣嘅呢個。咦，唔怪得佢出現咗啦，咁出現到呢個係一個真係緣分。咁我覺得咧，佢個舵又做得好靚啦。當然個舵佢個 logo 係立體嘅。咁而且佢呢隻嘢咧就係我戴咗一段時間啦，真係好穩定，同埋個時間走時好準。咁所以值得欣賞呢隻嘅錶。咁仲有咧，佢個 iconic 嘅地方咧就係佢好過癮嘅喎，有個花花喺後邊嘅喎。佢有個花花喺度㗎，佢嗰個 logo 係得意㗎，3葉草啊。其實Sugar Doors 呢隻牌子嘅錶咧，有個好特別嘅地方，好多人冇為意嘅，因為你會喺個 movement 上面揾到個3葉草嘅一個雕刻嘅花紋喺度嘅。係啊，佢係挑呢啲嘢，咁佢每一次嗰隻錶咧都有呢個記型嘅，咁啊又幾過癮嘅。仲有咧，其實收埋有啲好細緻嗰啲嗰個咩啊，個 logo 喺佢嗰個喺個粒嘅中間啊 mark 住。最重要咧，我同佢分享咗一樣嘢嘅，就係一個叫狗頭 mark。因為我問嗰啲錶嗰啲專家，喂老細你知唔知啊？一個狗頭 mark，我特登做完隻嘢，仲要攞翻去瑞士啊！喺瑞士裏邊自己要定咗嗰個呢一隻係真係750嘅金，咁你先至可以俾個 mark 你㗎嘛？哇！嗰度要使好多錢喎。
咁所以咧唔好睇小話，有個 mark 咧爭好遠嘅，原來真係一個 Geneva Shield 啦，又係要俾好多錢。係啊，啱。個 mark 好多錢，係啦。跟住呢個狗頭 mark 又使好多錢㗎。咁呢個但係證明咗係真㗎嘛？佢係意思係俾你真嘅一種嘅 Rose Gold。佢話俾即係有商價，你放心啦咁啊。咁所以種種原因咧，你就會計到隻錶咧，佢有個成本。所以如果問題就而家你有假設啦，當然啦，你現金如果係比較鬆裕，咁你去執呢啲嘅錶嘅時候咧，又真係抵喎。係啊，個市嘅問題啫。個市又真係好抵喎。Anyway， 今日都係我哋寶飛講下呢個雲石面嘅錶嘅分享。OK， 喂，下次又講隻咩喎？有講隻萬年地攞嚟去分享下，講下啲故仔。其實咧錶咧呢個時候咧，你會如果真係喺個市場上邊，即係知道你中意玩錶，我諗都會不停會收電話啦，問你幾時要邊隻，幾時要邊隻。通常都會揾㗎啦，通常都揾㗎啦。係啊，咁啊，anyway 好啊，咁今日就分享我呢隻嘅最近一啲嘅玩錶嘅樂趣啫。好啦，多謝晒，好啦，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